咁你哋今次第一次做 BSV 嘅微電影啦，咁你覺得拍攝氣氛點樣啊？即係咪你哋想象中嗰回事？幾好，我覺得係我想象中嗰回，冇錯。簡正，非常之好嘅答案，標準式。OK。因為其實我覺得成個拍攝係好規範，跟住仲有放 break，仲有 lunch 食，緊張唔會，多人唔驚。OK。多謝你非常簡而精嘅答案，多謝 Kinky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Bold Show， 我係癲癲。咁今次咧就邀請咗 BSV 嘅男女主角 Kinky 同埋阿朗，就上嚟同我哋一齊做個角色專訪。我唔 say 個 hi 先佢哋。Hello， 我係阿 Ron。Hello， 我係 Kinky。咁啊，上一季都有㗎啦，都會問翻咧我哋有啲BSV 入邊拍攝嘅趣事嗰啲嘅。首先開始之前咧，我哋就多謝力神爸爸嘅鼎力贊助，同埋呢間 Party Room 小圈子。如果大家想同啲 friend 去 Party Room 玩嘅話咧，就記得過嚟呢度啦。咁我哋即刻開始個主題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講下我哋喺 BSV 入邊飾演咗啲咩角色先咯，好唔好啊？我咧係分別同 Kinky 同埋阿朗咧都係有對手戲嘅。一套係同 Kinky 做同性戀啦，咁另外一套咧係做一個18歲嘅 MK 妹，係啦。咁你哋飾演咗啲咩角色咧？我就飾演咗一個星探啦，同埋一個好曳嘅男朋友，因為咧就係食咗佢女朋友個閨蜜啊。你就係俾佢食個閨蜜係咪啊？冇錯，即係嗰個閨蜜。力神 Element 升級版嚟啦！佢由18000加 upgrade 到19800加，6大獨家配方，全面針對男士所需。升級版含有 Element 黑馬卡、淫羊貨、葫蘆巴、刺疾泥同埋鋅，強化你嘅肌耐力同埋爆發力，激活你嘅血管流動，增強你嘅心血管功能，令你嘅持久力、戰鬥力、氧氣都 up。力神 N19800加由美國製造，天然安全，絕對冇西藥嘅副作用，食得安心又有效，令你變成鋼鐵猛男，內外都咁威猛咁強勁。萬寧有售，快啲去萬寧買啦！跟住我仲飾演咗冇錯同癲癲嘅同性戀。咁阿朗都係第一次去拍我哋 BSV 啦，同我哋女仔 Kinky 同埋我拍戲有咩感想？因為我平時可能接觸得太少女仔啊，我就覺得咧嚇接觸多咗之後咧，就發覺即係每個人咧嘅受力可能真係會有啲唔同，係啦，所以就真係要唔拍過咧都唔知咧，就好好掌握呢個力度。你個樣，你講呢句嘢冇乜說服力喎。應該話係有更多機會去接觸唔同女仔啊，唔同類型，係咁就會有多啲唔同嘅體驗。你之前我想問有冇試過即係俾啲女仔投訴係即係你整痛？應該係未到投訴，多數可能事後會交流下。今次係遇到嗰啲可能要再輕力啲嘅對手，咁就知道啊，原來真係要好好掌握同埋學習啊。我同 Kinky 個受力點有咩分別啊？應該一個0，一個100度啦，大概。你就應該係受力係100度，係啦，即係應該就係可以好大力都得嘅。咁啊 Kinky 就應該就要好好愛錫嘅，係要，即係我以為嘅最細力，原來都未係最細力。咁呢個就可以參考翻呢個男優阿 Jeffrey， 佢叫我參考下佢係個力度係啱啱好嘅。哇，我覺得你係真係大力過 Jeffrey， 我自己感受啦，對上一季嘅話。因為佢每一下咧，佢撞落嚟真係好俾力啊！我覺得佢撞我嗰下，可能就已經俾我講過話大力啦，所以佢就温柔啲啦。因為本身我都覺得 OK 嘅，因為係我好中意聽到啲啪啪聲，係啦，所以我覺得哇正啊，呢個力度我都 OK 嘅。但係我嗰陣見到你拍就可能我自己受力本身就好輕，跟住我都投訴過以前嘅男朋友整得我好大力嗰啲，原來係我自己有問題，對唔住。咁即係證明阿朗啲肌肉真係冇白練。哦，其實我講過一句我覺得好重嘅説話，我唔係單標啊，係咪咁讀得單標？我唔係單標啊。啞鈴啊，即係佢唔好當佢啞鈴咁樣舉啊，同埋壓住啊。冇錯。我覺得係可能係仲有一個原因嘅，因為之前聽講咧就係如果唔夠落力咧，導演好容易會 NG，咁所以咧我就咩起勢咁樣大力啲啊，實冇死啊，好似係。真係。咁我想問下你哋覺得最有挑戰性係邊一個位咧？可能細力嗰個位咧就可能我估 NG 咗5次咁啦，就每一次咧可能我都細力多20% 啦，但係原來都係未夠嘅，原來係真係跌翻至0咧就差唔多噶啦。但係0嘅時候咧，你又要好交到氣啦，又
要好即係呈現到一件事出嚟咧，就都唔係好簡單。對唔住。唔係黐線。Kiki 咧覺得最有挑戰性喺邊一度？我嘅最有挑戰性，我冇挑戰。有對嘅。你嚟講冇難度。係冇難度，可能以後同大隻佬拍片嘅時候，越大隻就要越小心。仲有一個挑戰係因為佢哋太大隻啦，個身材好誘人啊，摸落去嗰下咧。我自己咧，我覺得最有挑戰性咧，我都係嗰句嘅。其實我都講過啦，做18歲嘅 MK 妹真係好撚有挑戰性，即係你個羞恥心咧係你係好想話俾你聽，我係個18歲嘅 MK 妹，但係即係個年齡問題咧，又好似個羞恥心喺度，即係仲羞恥過除衫，你明唔明啊？最害羞即係嗰句我18歲嗰句，我好難講出。其實我覺得我聽你講過好多次好羞恥呢件事，真係我唔覺得啊，我覺得你似嘅。即係咁樣氹我得唔得㗎？似唔似啊？似唔似啊？似，因為當日嗰個唔係啊真㗎，當日另外有個角色都係嗰個真係18歲㗎嘛，拍埋都一樣咯，就係冇任何嘅呢個違和感啊，係好統一。咁另外，我哋拍攝當中，你覺得有啲咩趣事啊？我嘅趣事就係佢記得嗌咗肯德基，跟住我搶咗佢嚿雞。邊度有趣？我想問下。有嘢食嘛？好有趣啊！當初聽講佢話佢唔食㗎，我記得佢唔知要減肥定係唔記得要咩。喂，等陣先，你唔好講食嘢住，我哋唔係美食台。係啊，佢唔着衫啊！邊個唔着衫啊？佢唔着。個個唔着衫㗎啦，邊個着衫㗎？導演着咗衫。佢好中意拍完戲都唔着衫，周圍走嚟走去。因為可能我住村屋好多四腳蛇，佢哋嚇啲四腳蛇都冇着衫㗎嘛。係啊。佢講嘅笑話好難笑喎，不過唔錯嘅。我嘅趣事咧就係阿朗咧，佢係開拍之前咧，佢係要做啲掌上壓，谷住啲胸肌嘅。跟住佢一次開拍咧，我話點解有掌上壓嗰啲嘢？佢話要等充血喎，等啲肌肉充血咁樣，我覺得好神啲。唔怪之得摸落去個手感咁好啦。後期就知道係咁樣唔好，因為咧同 Kinky 拍嗰時咧有幾次好似抽筋，所以要停咗幾次啊。因為你谷得太緊咧，就會冇乜表情啊就。但係我覺得你做得好好。但係影唔到個表情嗰啲就可以谷實啲咯。係啊，我覺得你呢樣嘢做得好好，一路谷住一路做到戲喎，嚇犀利！我都有抽筋啊！你邊度抽筋啊？高潮咪抽筋咯。OK，呢個係好嘅抽筋咯。咁你哋今次第一次做 BSV 嘅微電影啦，咁你覺得拍攝氣氛點樣啊？即係咪你哋想像中嗰回事？幾好，我覺得係我想像中嗰回事，冇錯。簡潔非常之好嘅答案，標準式。OK。因為其實我覺得成個拍攝係好規範，跟住仲有放 break，仲有 lunch 食，緊張唔會，多人唔驚。OK。多謝你非常簡而精嘅答案，多謝 Kinky 阿朗。咁我就覺得咧，第一次拍啦，就比想像中咧就時間係長嘅。但長得嚟咧，我覺得個氣氛都係唔錯，即係可能節目組都會有好多嘢準備啦，即係可能即係差唔多，可能我拍咗可能10個鐘嘅，但係中間咧就可能會有好多麵包又有得食下啦，可能拍幾個鐘又食下嘢啊嘛，唔覺攰啦。跟住你知酒店又有好多咖啡啦，咁得閒又飲杯咧，其實都唔覺攰嘅，所以但係拍到最尾可能就會有少少攰咯，即係大家都好尊重大家，即係可能會講好咗有啲咩可以做啊，有啲咩唔可以做啊，咁就大家都合作得十分愉快啊，同埋啲工作人員都好好，即係可能咧，雖然我自己好中意展露我嘅身材，但係咧喺停機嘅時候佢都俾件衫你着，係啦，雖然我唔中意着。我哋成日問佢做咩唔着衫，你可唔可以着翻件衫？我自己覺得係即係今季個尺度咧，我自己嘅尺度亦都係比上季大咗啦。本身我有啲擔心自己係會唔會怕醜啊，又剩嗰啲嘢。到開拍嘅時候，真係大家都因為真係好專心去做好每一個崗位要做嘅嘢，咁啊每次拍完都會即刻有啲褸咁樣冚住嚟，好窩心咁，所以成件事係個過程係好舒服噶咯，所有嘢都好舒服咯。咁如果大家想睇我哋 BSV 嘅片嘅話咧，就記得入去我哋 BSV 嘅網站加入成為會員啦。咁中意呢條片同埋我哋嘅話咧，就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仲有撳著個鈴鈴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